TS17，應該就係呢一架。下一站太和，下一站太和。Next station Taiwo。TS17係3個電話，我好似都未坐咗，算啦，有得未坐咗都唔緊要啊！而家坐咗鴛鴦啫，啱先係架 TS27，呢家係變17嘅。請小心月台空隙，請小心月台的空隙。Please mind the gap。唔係啊！我阿爸邊度有私家車㗎？哎呀，咁唔係私家車，我阿爸根本就冇私家車，邊有咁多錢買啫？梗係人哋送，梗係人哋咧專車接送我去到大埔區站啦。佢係一個專車職員車我嘅。咁啊嗰日咧，佢約咗我去食飯，今日約我食飯啫嘛，梗係唔係啦。佢唔係我阿爸，邊度有車啫？啊！呢個咧，阿的神都幾搞笑。我爸邊度有車啫？唉，真當我阿爸係真係有車嘅。其實我阿爸根本就冇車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點？我阿爸又冇考車牌，都冇車牌，點揸車啊？下一站本嶺。係嘛 ？Next station 番禺。落雨天啊！落雨天仲要咧行咁快㗎，口吹。但係 TS17點解我追啲行得幾快啊？如果佢哋兩方咧真係咧夾唔到嘅話咧，係喎，我收買呢兩方啊嘛，呢兩方咧專登收買咗佢哋先，然之後等佢哋咧嚟到落咗我單先。咁樣咧我可以增加佢哋人數，大家就 win-win 雙贏咯。真係嘅，係喎，咁都係咧。人哋咁樣硬法咧，咁應該係以我為中心嘛，定到時候。而家同邊度爭就係想食個頭炮咧，已經咁排隊喎。唔想自己做咗太冇信心啊！想做佢嘅話咧，遲早出事。你出面都分黨分派啊，分黨分派係咩啫？分黨咩黨咩黨？分
黨分派。都唔係幾好喎，唉！通車之前呢，佢就輯啦。請小心月台空隙，請小心月台空隙。Please mind the gap。成嘅，你嚟睇下另一面啦。你嚟睇另一面，就係金鐘，又真係金鐘方向。貼翻好佢，真係金鐘方向。我隻大友亂去私人嘅嘢，搣人哋嘢先。唉，我都想嗱，5月15號開始咧就延伸到金鐘啦。唉，我一定喺金鐘站嗰度等大家嘅。哎呀，唔好搞啊！的士你千祈唔好話我話真係有車啊嚇，千祈唔好講。我話咧係冇，真係冇車㗎。哪一張大場站的室友都不理你，反正你又不演到，你站你到我就看到我就拍照。那你做了什么？哎呀，部電視機做乜事壞壞地、新新地嘅，快啲修復翻好啦！真係唔好咁樣新新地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架車咧就俾人哋話咧係真係唔知點嘅啦。個架車都好地地嘅，一啲嗰部電視咧就盡量整翻好啲。哎呀！喺前面行得咁慢嘅。請小心月台空隙，請小心月台空隙。Please mind the gap。真係啊，不堪一擊。個孖高嗰個算咩啫？真係咧就唔知道跟住要分黨分派嘅。唉，我真係啊，第一次都會見到咧，原來咧天文媒介都係可以分黨分派㗎。哎呀，真係弊啦！我落車先啊。他就说到你说爸爸，那我们3个人，我就说1点整，他就马上说我妈咪知道。哇！請留意，本站現正進行例行電